咁呢個第35條咧，佢就話咧呢個係 GS， 咁 A4 就係呢一個 A6 係呢一個，跟住問我 must be true， 咁啊首先就去揾 AR 3次係432 ，AR 嘅5次咧就都要243，咁所以呢兩個除咗去嘅話咧，就 R2等於243 over 432，加咁嘅數機先。咁啊243除432，咁呢個咧就係 R 2次嚟嘅，咁我要開方佢啦。好，咁啊3 over 4，咁你記住2次開方嘅話咧 ，R 就係一係就正3 over 4，一係就負3 over 4啦。咁如果咁嘅話咧，咁啊個別揾咗佢 A 先啦。咁啊如果係3 over 4嘅，咁即係呢個3個次先，跟住再432咧就除佢1024。咁呢一個咧就會係負1024啦，你對翻落去就得㗎啦。好，咁啊揸住呢兩個 case 咧去睇睇啦。A5 喎，A5嘅話咧即係等於 AR 4次。咁如果我用呢一邊就已經賴嘢啦。咁呢個即係負1024，負3 over 4嘅4次。咁呢個係負數嚟㗎喎 ，OK。咁所以第一個就已經錯咗啦。好，到第二個嘅話就 A7A9，OK，A7 over A9，咪即係 AR 6次 over AR 嘅8次，咁即係 R 1 over R 2次。R 2次你無論你對呢個又好，對呢個都好啦。咁你正話上面都係9 over 16嚟㗎嘛，咁即係話呢個就係1 over 9 over 16，咁即係16 over 9啊。16 over 9係大過1啱嘅。好，第三個呢一個。加埋嘅係呢一個，好咁啊！嗱，首先 A2係第一個 term 啦 ，OK，A2 即係 AR。AR 就嗱，無論呢個又好，呢個都好啦，你都係正數嚟嘅，咁所以加咁嘅數機先，1024乘3 over 4，768。咁所以咧，你永遠都係768㗎啦。咁跟住咧，佢每一個咧都係跳唔係2R，係 R 再 R，OK，R 2次。咁所以咧嗰個 D 咧係咪唔係 D 喎 R，OK， 大家 R 啦。好，咁呢個係大家 A 啦 ，OK， 咁就 R 2次。咁我條式咧就係 A 啦，大加 R 減1，跟住係大加 R 減1，咁呢個 N 次有幾多項我問你？問我有幾多項？咦，而家佢話咧係你代 N 係乜嘢都係細過呢個。咁你諗下啦，幾時你代咩都係喎？你係咁加嘢嘅喎，咁即係你加到無限都係喎。如果我用無限一條式咪得咯。嗱，首先要知道 A2咧就係768，咁即係話如果你代 N 係1嘅話咧，咁佢係成立嘅呢條式。咁即係你係咁加啲嘢嘅啫。咁你加到最盡都永遠都係細過1768喎。咁我咪 check 無限咪得咯 ，OK。咁即係呢個都唔使用，淨係對呢條式就得啦。唔係我1減 R 啊。好，咁我淨係對呢條式就 OK 啦。咁咪對咯，768，跟住 over 1減 R 2次，即係9 over 16。我撳計數機，咁啊7681減9 over 16先，跟住768除佢，咩鬼嚟㗎呢個？1755喎，原來係.4幾喎？你睇睇175，1756喎 ，OK 喎，細個喎 ，OK， 咁所以我加到無限都細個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D for dot 就係23啦。